今日介紹呢個 HiFiMan Symphony 嘅無線耳機啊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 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咁 HiFiMan 咧，比我熟悉咧，都係佢啲 headphone 啊，係比較對我嚟講有深印象啊。咁但係一路以嚟咧，其實都冇乜試過究竟佢嘅產品啦，例如係無線嘅 headphone 啦，咁 headphone 啦，咁同埋嘅DAP 應該冇記錯有 DAP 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有幸咧去到會場啦嚇，咁就試到佢啲嘅 Symphony 嘅 HiFi 耳機啊。咁外形咧，俾我感覺咧就相當之係都幾大嚿嘅，因為對於耳機嚟講咧，其實我感覺上咧佢都幾大型嘅，比其他嘅品牌嚟講。咁 HiFiMan 出咗名咧，就對聲音咧有種執着嘅期盼啦嚇。咁先嚟講個規格啦。咁規格方面咧，佢就10Hz 至35kHz 嘅相當闊啦。咁藍牙版本方面就5.2嘅。咁如果仲有 ANC 嘅喎，如果佢有用咗 ANC 嘅話咧，就只能夠咧用咗6小時嘅啫。咁如果有 HiFi Mode 嘅話咧，就用咗4小時。咁唔係好知點解 HiFi Mode 係咪係勁啲嘅咧咁樣？咁至於降噪方面咧，就可以達到35dB 嘅。咁charger 咧就重83.7gram 嘅。咁喺耳機方面咧，其實係重8gram，咁又唔算太過重嘅。咁防水指數咧 IPX5嘅啫，即係防到塵嘅啫，就唔好預佢濕少水啦，就小心啲啦。咁先嚟連接嘅手提電話先作測試啦。咁連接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就會直出咧去到呢個 LDAC 嘅格式㗎啦。咁最高級別啦，係咪？咁無線耳機咧，其實除咗佢有呢個耳機功能之外咧，仲係咧佢係今次特別啲就用 R2R 嘅 DAC 解碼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嗰個嘅設定咧都比較係高級啲嘅。咁唔知聲底係點咧？同時咧佢都係一個動圈單元嚟嘅啫。咁其實就冇乜特別。咁只不過咧佢調音方面咧有別於其他嘅無線耳機，因為咧佢係除咗通常無線耳機都係 support 到 LDAC 或者 ATX， 就唔會注重嗰個 DAC 嘅標榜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仲要用埋咧 R2R 嗰個設計嘅。咁所以都幾期盼咧試到個聲音效果咧係唔係心目中咁犀利咧嚇？咁先嚟聽聽流體聲方面咧，其實都係覺得係飽滿啦，但係我又唔覺得話同其他嘅耳機好大驚喜或者分別，都係舒服啦。咁同埋分析力咧，亦都係差唔多，冇乜話係有咗 HiFiMan 嗰個品牌嘅 signature 咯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唔差，聲音唔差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與別不同咧？我又唔好覺得喎。咁低音方面咧，其實都係一般嘅重低音啦，佢又唔算太重嘅，好一般就係話高中低頻平均俾到你啦。咁但係你話又係嗰句啦，係咪好聲音好好咧？又唔稱得上啦，我就覺得都係一般嘅普通無線耳機嘅。咁聲音我就覺得介乎喺呢個嘅 Sennheiser 嘅Wireless 3又好啊，4又好啦，都係差唔多個境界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嘅聲音取向又比較唔係好種好陰豔多嘅聲音嘅。咁至於 Chinese Live 嘅時候咧，其實亦都係同之前嘅感覺一樣啦，就係佢唔係話好突出所有HiFiMan 嘅聲音嘅 signature 嘅。咁但係俾到一般高中低頻比較平均啦，但係又唔會話令到你好討厭嘅耳機嘅聲底啦。好啦，先嚟聽聽呢個嘅通話測試啦。而家試緊 HiFiMan 嘅聲音啊 ，Wireless 嘅耳機11235，11234，11235，18990。咁有着呢個嘅3000幾蚊嘅定價啦嚇，買賣街其實咧佢都出咗一段時間啦，只不過又係冇機會去試嘅啫，喺 HiFiMan 呢個品牌嘅無線耳機。但係你話覺得好驚喜咧，我本人就唔覺得好大驚喜咯。用呢個價錢嚟講，咁但係你話聲音會太差咧，亦都唔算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
真係要係追風品牌嘅，咁啊無可厚非嘅。但係你話用呢個價錢去買呢隻耳機呢，我本人覺得就應該仲有其他選擇嘅。好，今日介紹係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